好嗱，我哋之前喺 Yorkdale 介紹過 Lucid 嘅 showroom 咧，咁今次就真係有車試啦。今次有兩款嘅 Lucid Air， 一個就係 Top Model 啦，一個就係最低嘅 Model。咁事不宜遲，唔好講咁多啦，即係試下車先。咁入到嚟呢一個 Vaughan 嘅而家叫做暫時嘅陳列室啦。咁呢個係 Lucid 嘅一個物業啦。咁佢而家其實就未係一個 dealership 嚟嘅。咁佢將會變成一個類似 sales centre 或者服務中心嘅地方。嗱，咁今日就有兩架 Lucid Air 揀嘅，咁一架就係 Touring 版啦，咁另外一架呢就係 Grand Touring Performance。咁個分別喺邊度呢？嗱，Touring 版129000蚊起，就620匹 Dual Motor 嘅。Grand Touring Performance 呢就1050匹242000蚊起。咁兩架都係 All-Wheel Drive 全輪驅動噶啦。咁啊，工作人員啊真係問我嘅喎，喂，你想試架平嘅定係試架貴嘅呢？喂，有得揀，唔係唔揀試架貴噶係嘛？1000幾匹喎。咁上咗車啦，就見到呢一個超級大嘅熒光，唔係熒，前面就熒光幕啦，即係 dashboard 啊、標板啊，連埋控制嘅版面，即係中控台啦，都係呢一個 touch screen 啊。咁我講緊嘅大 screen 呢，其實係上面嗰塊擋風玻璃喎。咁呢個係超級大嘅一塊擋風玻璃啊。嗱，平時嗰個就叫做大電視銀幕啦，即係以前嗰啲車咁樣。呢個係由擋風玻璃一塊玻璃一直去到邊呢？去到後座嘅上面，係一塊全景玻璃，我都唔知有咩字可以形容呢塊玻璃啦。唯獨是有啲怪嘅呢，就係有兩塊，即係普通車都有嘅嗰兩塊遮太陽嘅嗰兩塊擋啦，因為始終都係安全問題。咁零舍見到塊玻璃有嗰兩塊遮陽擋喺度嘅。咁中間嗱，呢一個係即係北美或者加拿大獨有嘅，你就見到佢係有倒後鏡啦。係點解獨有呢？因為安省嘅法律呢，就仲係需要有個倒後鏡喺中間嘅。咁所以佢迫於無奈呢個設計呢，就擺翻塊玻璃嘅倒後鏡喺翻呢個擋風玻璃中間嗰個位嘅。And also the warning sign is about this, right? Yes. So the automatic turns on when you are approaching. Oh, okay. You mean even from the... 咁啊，揸起身呢架車都幾智能㗎喎。嗱，好似我而家停喺紅綠燈啦，咁前面後面嘅 camera 着咗，咁又有個鳥瞰圖嘅喺中間個 screen 度見到。咁亦都打緊左燈嘅時候呢，左邊亦都有呢個嘅電子倒後鏡係會顯示咗車外嘅情況嘅。咁當然普通嗰塊倒後鏡係有嘅，佢唔係取代呢樣嘢嘅。咁而家揸緊呢一個呢，就叫 Smooth Driving Mode 啦。咁架車呢，就其實俾緊60% 嘅 power 嘅啫，即係60% 嘅輸出。咁轉一轉有個 Sport Mode 啦，即係最勁嗰個 Mode 啦，就會將全部1050匹嘅馬力釋放出嚟嘅。哇！呢隻加速真係非同小可啊！1000幾匹馬力，電門踩到底，哇！都唔知係我想玩定係呢位哥哥想玩啊！咁我揸到100咁上下啦，佢話有個 boost 嘅 mode 嘅喎，跟住佢就順便轉埋落去個 mode 度。咁啊，其實試乜嘢呢？頭先各位見到加速嗰下啦，咁佢就話俾我聽，其實呢架車呢，0到100嘅加速，同你喺揸緊100加速到200嘅加速，當然我冇試到200啦嘅 pick up 嗰度力呢，係差唔多一樣嘅，即係唔同。可能我哋揸開汽油車，你由0揸到50，或者由50加速到100，嗰個 pick up 係唔同噶嘛。尤其是呢架 Grand Touring Performance 1050匹馬力。
即係可以算得上係一架超跑啊！講翻架 Grand Touring Performance 版0至100呢，2秒之內就可以完成噶啦。咁但係外觀方面呢，你就見到其實佢主要外觀同架普通版呢，又真係唔係好分到有咩大分別嘅喎。因為呢兩架 option 我唔知 detail 啦，但係碌拎係一樣啦，長度啊、燈啊，所有嘢都一樣嘅。而入邊呢，普通版係舒服過呢一架 Performance 版嘅。咁個工作人員就話俾我聽，因為 Performance 版咧擺咗多啲電池喺呢個底盤嗰度啦，咁所以其實個成坐姿啦，咁個地台咧係仲高過呢一個普通版少少嘅喎。好，咁試完呢個 Lucid Air，講真就冇乜投訴噶啦。嗱，佢應該做好嘅嘢做得好靚啦，即係雖然佢同大部分電車一樣，都係用幾個 mon 啊，前面標板，右邊 touch screen， 中間 touch screen 咁樣啊，但係佢又冇話將啲即係佢個界面，其實我覺得設計得幾好嘅，即係可能啲凳啊或者冷氣啊調校啊，你隻眼射落去望落去，你就揾到個掣㗎啦，就唔好話咩入去目錄，跟住指目錄，跟住 setting 邊度先至開到你想揾嘅嘢嘅。10幾萬嘅車，前後空間我覺得係好足夠有餘㗎啦。感覺呢，其實好似有啲似之前試嗰架 Audi 嘅 e-tron GT 啦，亦都係一架4門房車，亦都係預你坐滿人嘅。咁動力方面呢度冇問題㗎啦。咁呢一架咁俾到嘅感覺就係Audi 嘅 e-tron 呢，咁就可能多少少操控性上嘅嘢啦，有加減波啦，當然佢冇波箱，咁你可以控制佢個 regen， 即係啲力點樣嚟，咁你有翻兩個撥片咁樣啦。咁呢架就真係大馬力，真係你淨係喺隻腳度控制，踩多少少，哇，成支火箭咁飆出去。你問我會形容佢係一架做得好全面嘅車啦。咁始終 Lucid 真係正式推出市面嘅第一個型號，已經有咁嘅水準，有咁嘅做工啦，有咁嘅所有嘅細節位呢，佢都做得唔錯嘅，我覺得。同埋最後佢無論駕駛感啦、乘坐感啦，即係好多人哋話坐落電車又話頭暈啊，又話又錯啊，嗰個 regen 呢，又話點樣，總之好似暈車浪好唔舒服咁樣。咁呢個 Lucid 俾到我嘅感覺又冇呢樣嘢喎，佢成個 tuning 啊調校得啱好，即係你踩落去俾電門鬆翻上嚟 regen 又好，又或者你用翻自己就咁踩剎車嘅 mode 都好，係成個都好 smooth 嘅喎。咁呢樣嘢我覺得佢係俾咗好多心機去調校呢樣嘢嘅。